Samuel，點解你哋會設計呢個無人機起飛可靠指數呢？2024年國慶嘅嗰場煙花無人機表演咧，我諗令到香港觀眾都非常之印象深刻，就係發生咗電離層事件。太空入邊嘅電離層係令到我哋嘅無人機原來咁大干擾嘅。痛定思痛就諗啦，既然我哋有咁多做無人機表演嘅經驗，咁點解我哋唔去集合一本好似無人機嘅通勝咁呢？咁所以我哋就參加咗政府嘅低空經濟監管沙盒嘅計劃，咁然後就將無人機起飛可靠指數咧就去啟動出嚟啦。咁樣指數包括咗啲咩數據啊？有幾可靠先？呢個指數我會用5個字去形容。5個字？就係叫做星、空、地啦、機啦同埋規。星咧就係衛星數據接收嘅穩定性，電離層即係太陽風暴嘅 AP 值。空咧就係講緊風速啦、雨量啦、能見度啦，3個都會同天文台官方合作採集嘅數字。地咯，我哋會睇翻個地理位置係咪適合飛啦，係咪有建築物阻擋一定嘅直皮。跟住就係機啦，唔同類型機種咧抗風抗雨都唔同嘅喎。最後就係規啦，譬如我哋香港我哋航拍嗰陣時去咗禁飛區，有時都唔知喎，或者香港飛機去到內地跨境嗰時就跟內地法例㗎啦。咁所以我哋就要喺呢5個位度去睇，而令到我哋業界更容易去使用咧，我哋將呢個指數變成咗0至100分，而入邊我哋分咗紅色、綠色同埋黃色，即係好似紅綠燈咁樣。其實匯演之前咧，我哋2日之前就會去監察個指數，咁而到直至表演今日啦，咁我哋都會同時咧喺辦公室去睇住個數據嘅情況，確保成個指數係一個綠燈符合標準，我先起飛嘅。Justin 啊，頭先個演出咧真係好精彩啊！要一次過控制幾百架無人機喺天上面飛，係咪好難嘅咧？無人機表演其實係用一部電腦就可以控制晒所有飛機嘅啦。咁所有嘅編排都係 pre-program 嘅。我哋透過一個 command panel 咧，去見到無人機起飛可靠指數。當個指數係 show 緊，譬如黃色嘅時候咧，就代表可能有少少干擾啦。咁我哋會延遲15至30分鐘先起飛。指數係 show 緊綠色嘅時候，好似今日咁樣冇乜干擾嘅，我哋就會準時起飛㗎啦。日後呢個指數會點樣發展啊？我哋都對接咗政府嘅空間數據平台，令到我哋有更多數據分析同埋更精準。而我哋亦都計劃將呢個指數咧，同政府推出第2期沙盒成功嘅企業去合作，政府去牽動我哋一齊咧，數據大家可以共用，令到我哋可以一齊合作去做好呢個沙盒項目。今次呢個無人機起飛可靠指數咧係全球首創嘅，其實係一個安全嘅標準。而家呢個係一個監管沙盒嘅其中一個項目啦。咁我哋期望咧多啲唔同嘅項目咧都一齊俾數據去做呢個分析，希望咧呢個成為香港低空經濟嘅一個安全嘅標準，都可以有機會成為國際嘅標準同埋我哋內地嘅標準。咁我哋香港咧喺發展低空經濟咧就可以成為一個安全嘅示範區啦。展望未來，2025年施政報告提出會推行進階版監管沙盒 X， 目標係涵蓋跨境路線、低空載人飛行器等等更複雜嘅應用場景，為低空經濟嘅發展注入新動力。